大家好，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介紹一位嘅青年人，佢叫超琪，佢咧係我哋普世聖公宗嘅青年網絡嘅香港代表。超琪啊，不如幫我哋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乜嘢係呢個聖公會嘅青年網絡，喺當中有啲咩做㗎？大家好，我係超琪，咁我英文名係 Agnes，咁我就係嚟自主聖座堂嘅。咁我由2022年咧就開始參加咗呢一個 Anglican Communion Youth Network，咁呢個係一個國際性嘅聖公宗嘅青年網絡啦。咁我嗰陣時其實參加嘅時候係受到李文琪牧師嘅邀請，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去睇下，其實作為一個聖公會嘅青年人喺一個國際嘅舞台，仲有啲乜嘢可能性。咁嗰陣時就開始參加就係 Creation Care， 咁呢個係一個以保護環境同埋愛護我哋上帝嘅所造之物嘅一個5 Marks of Mission 啦，咁我就係其中一個 committee member。咁入咗去之後咧，就慢慢接觸多咗其他嚟自唔同地方嘅聖公會嘅青年人啦。咁發現原來其實喺香港以外嘅地方有好多人其實面對住更加困難嘅一啲氣候變化嘅問題啦。自己雖然生活喺香港，但係其實我都有個責任去了解同埋去將個信息帶翻嚟俾香港嘅朋友。咁我就發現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機會俾我去認識，除咗喺教會入邊或者係純粹一個教堂入邊，其實作為一個聖公會人，其實個責任係更加大咯。咁開始就認識咗好多唔同朋友啦，咁就慢慢去再接觸多咗好多唔同嘅事物。頭先超琪你都同我哋講咗，對氣候變化你嘅興趣都好大，都想了解多啲。我哋知道咧，你曾經咧參加過聯合國關於呢個氣候變化嘅大會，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少少啊？咁我就係作為咗呢個代表團最年輕嘅一個代表。咁嗰陣時我哋一行就有5個人啦。咁我係其中一個青年嘅代表，其他嘅包括咗聯合國常駐嘅委員啦，仲有嚟自巴拿馬嘅主教啊，同埋唔同嘅代表。咁我發現其實喺聯合國呢個看似遙不可及嘅地方入邊，其實係佢哋發揮咗好大嘅作用，係建立一個平台俾唔同嘅持份者，除咗係地方嘅官員之外啦，咁其實係好歡迎唔同地方嘅 NGO、信仰嘅團體啊等等。咁其實我哋係一個好多姿多彩同埋多元化嘅一個舞台俾我哋去發聲。咁我自己作為最年輕嘅代表，都有個感覺係其實我嘅聲音可能係好渺小，或者係唔會好有代表性。但係我發現係接觸咗其他青年人之後咧，佢哋嗰種熱情係，我覺得我自己嘅聲音係絕對唔渺小。無論我係作為一個諸聖嘅一部分，或者香港呢個地區，或者更大作為一個聖公會人，其實我哋擔當嘅角色其實都好重要。咁另外都同一時間就了解到，其實要真係做到一個大嘅改變，係花費好多唔同嘅時間。日積月累嘅商討，咁例如我去睇到一啲，即係我去 sit in 一啲唔同嘅 meeting 嘅時候，發現佢哋可以用1個幾鐘去斟酌究竟呢個字應唔應該咁樣去寫，因為呢個字眼可能就會有唔同人有唔同嘅 interpretation， 咁所以真係要大家去有同樣嘅機會去發聲。最尾其實呢個字係代表住全世界大家共同一個理念咯。氣候變化嘅問題係需要大家立即嘅行動，但係更多嘅係我哋點樣去喺呢一個龐大嘅體系入邊去了解，點樣去擔當自己個角色，去發揮一個作用出嚟咯。所以咧唔好睇少一個字詞，其實要運作起嚟，要成為大家嘅共識咧，都一啲都唔容易。除咗係聯合國之外咧，我又知道你去過約旦添㗎喎。咁約旦有啲咩嘢做啊？嗰陣時？咁我哋喺約旦去舉行個性別平權研討會嘅時候咧，我自己作為一個女性，其實會感覺到有唔同奇異嘅目光。因為首先我嘅膚色啦，我嘅性別，其實當地人可能會覺得有啲陌生。同一時間我哋都有受到，例如我哋搭車嘅時候啦，咁係會有啲騷擾嘅。咁我反而覺得係呢一個體驗更加真實。因為我哋去到一個真係性別唔平等嘅地方嘅時候，我哋去討論性別平權呢個問題咧，反而大家有
多啲嘅深刻嘅認識同埋體驗。咁我哋就透過唔同嘅活動啦，有一啲 workshop 啊，同埋大家去分享翻自己嘅地區其實性別平等個情況係點樣。我哋都收到一張明信片，咁上面就係有33節嘅經文，去同我哋講翻我哋喺基督入邊嘅身份。咁我哋係一齊攞住張卡仔，一句一句咁樣大家輪流去讀。咁嗰陣時我就感覺到其實係大家去分享緊一個好嘅正能量啦，而去令到我了解到其實我唔係淨係作為女性，而有唔同嘅身份。但係大家都喺基督裏邊係獨一無二嘅，因為上帝係照住佢嘅形象創造我哋。咁我覺得其實性別平權呢樣嘢，其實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了解到每個人自己嘅身份係點咩，揾到大家共同嘅地方，去欣賞大家喺上帝入邊嘅特色。雖然我冇呢個能力可能去做到任何嘢，但係我起碼去了解，而將呢個信息都係同我嘅朋友去分享翻。另外我自己都覺得係喺呢個地方入邊了解到，我哋其實都係刻意將我哋嘅參加者性別即係男女嘅數目係平均，因為我哋講性別平權其實係兩個性別一齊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對話。而好多時候例如香港啦，我哋會話我哋要支持女性women empowerment， 但係好多時候就係女性自己大家去講，但係就缺乏咗男性嘅聲音。即係我覺得其實係真係需要兩方面大家一齊去商討，更加去大啲嘅去睇嘅時候，其實性別喺信仰入邊，其實我哋係平等，我哋冇需要將自己或者係因為我係女性你係男性，而我哋就應該有唔同嘅對待，或者係有唔同嘅階級，反而大家其實我哋都係一樣咁公平。係咁，我覺得係呢一個真係別開心嘅一個體驗啦，因為大家係第一次我哋成個 executive committee 就大家一齊見面，就發現哦原來係真係大家見面之後個交流啊，同埋唔同嘅諗法係有好多嘅火花衝擊到出嚟。咁我覺得係都好珍惜同埋好開心去到約旦去探討性別平等呢個議題咯。自從你參加咗呢個聖公宗嘅青年網絡之後，都俾到你一啲嘅體會。頭先你都講過咧，就話到執委會咧喺約旦嘅時候咧有機會去接觸。我仲知道咧，其實喺英國嘅時候咧，你哋成個執委會咧有機會一齊開會，同埋有一啲嘅體會呢個團契嘅時間。咁我哋好開心就係除咗約旦第一次見面之外咧，我哋之後喺英國再重聚啦。咁嗰陣時我哋就會比較多啲時間，就係去同 ACYN 呢個機構入邊，我哋仲有其他嘅 partners。咁因為其實我哋單獨自己去推動青年嘅事工嘅時候，其實好需要各方嘅支持。咁我哋就去同我哋嘅 partner 去catch up 啦，去了解其實我哋無論係喺唔同嘅資源上面，我哋嘅 partner 投放喺我哋 network 入邊，其實係點樣真正係發揮到佢哋嘅作用出嚟。咁同一時間都俾大家去更加認識大家啦。因為我哋之前其實都係完全喺 Zoom 上面見面，咁第一次真係大家坐低去開會嘅時候，發現原來大家嘅諗法係比起喺 Zoom 上面純粹去開會係更加有效。因為嗰陣時大家面對面嘅時候，個 in person 嗰個 touch 係好重要。咁另外我哋都有去到 Oxford 啦，咁就係參加咗呢個 Agents of Change 呢個 course。咁我哋就去學習以一個系統式嘅model 點樣去喺我哋教會或者係社區入邊去用一個比較系統化嘅模式去推動一啲我哋自己想做嘅使命咧。咁我哋其實我哋最基本，例如我最深刻嘅體會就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要推動一啲活動嘅時候，我哋要真係諗下，其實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佢哋想要咩，而往往我哋就係覺得佢哋需要啲咩，冇去 concern 佢哋嘅真正嘅需要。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一個好好嘅提示，即係當我哋覺得我哋為人哋去做好事嘅時候，究竟人哋點樣去諗呢？人哋嘅感受或者佢真正嘅需要係點樣？咁我覺得無論係喺教會入邊嘅事工啊，或者將我嘅呢一個體會帶翻去我自己嘅工作，其實都係好有效。咁另外我都覺得係喺呢個 Oxford 一個好美麗嘅環境入邊，大家係有一個退休嘅時間，去真係靜落嚟啊！其實我哋生命中有啲乜嘢係重要嘅？我哋作為青年人，其實我哋有個心係唔夠。咁我覺得係嗰次令到我哋成個 network 嘅事工係推進咗一大步。
最後想問下你，作為聖工中嘅青年，對你嚟講意味啲乜嘢啊？我覺得係除咗自己喺教會入邊有個角色之外，點樣去更加了解其他地方發生緊啲咩事？因為我覺得好多時候我哋會滿足於即係我哋嘅 comfort zone 就係留於自己嘅教堂入邊啦，而冇去了解其實出邊發生緊啲咩事。因為出邊發生嘅事，其實我哋都可以學到好多嘢。點樣將唔同地方，例如佢哋有唔同嘅信仰嘅 practice 啊，或者佢哋嘅諗法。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咯。咁我覺得除咗自己喺教會入邊，其實更大嘅，我哋都可以做到更多，同埋感覺到其實我哋聖工會唔單單係真係純粹信仰，而係實踐信仰喺自己嘅生命入邊咯。咁回顧翻我過往喺 ACYN 呢3年嘅時候，我最大嘅感受就係我當初就係憑住呢個少少嘅衝動，雖然有好多未知之數，但我相信上帝係充滿住恩典同埋祝福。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會有呢個勇氣去接受上帝所派俾我哋嘅使命。咁我覺得喺唔同嘅人生階段入邊，其實都係需要個少少嘅勇氣去 spark 我哋係作為基督徒嘅呢一個身份。今日咧都好多謝趙琪喺我哋嘅身邊同我哋分享佢嘅經歷，好期望咧趙琪喺往後嘅人生裏面咧能夠做一個更好嘅聖公會青年。Anglican Communion Youth Network ACYN 係一個線上嘅交流平台，我哋嘅成員嚟自於唔同嘅地區，講唔同嘅語言，但係我哋嘅使命都係一樣，就係為住我哋關心嘅社會議題去發聲。我作為呢個咁龐大嘅青年網絡嘅一員，我覺得好榮幸。如果你都有呢個志願感動嘅話，希望你都可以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大家可以透過教聲或者你哋相熟嘅牧師去聯絡我。我哋遲啲見啦！